入夜最驚電話聲。咁呢個故事咧，我又唔知你有冇聽過。不過呢個故事咧，就其實喺我哋衝鋒隊嘅隊伍入邊咧，就流傳咗好耐噶啦。係。咁可能你有機會有聽過，不過如果你聽過都唔緊要，有其實咧有唔同嘅版本。咁就講翻我自己所聽翻一個老沙展講翻出嚟嗰個故事咯。好啊。好啦，咁咧其實上一次我都有提過，咁其實咧係關於西寧街嘅故事嘅。邊度嚟喎？西寧街。唔識喺邊度？西環。哦，近邊度？西環公眾殮房101巴士總站。咦？即係話上摩星嶺嗰條街啦，即係嗰個地方啦。冇錯，未上摩星嶺。咁你如果你上摩星嶺咧，就直去啊。係啊。喺你右手邊咧，其實咧就係公眾殮房。冇錯。加埋101巴士總站。係。你再入到去咧，其實咧就有啲球場啊，或者係有啲整車嘅地方嘅。係啊，知道。知道好啦。係啦。咁亦都咧就比較出名啲咧，就係話當年季夫咧就會喺呢一處上岸嘅，結咗就俾個警察打傷咗。好似係，我記得。係呢個位嚟嘅。好點啊？得。好啦。咁而家一講咧，就差唔多係1970幾年嘅時間。係啦。正確日期我真係唔清楚啦，個老沙亦都冇講嘅。咁即係話咧，以前咧1970幾年嘅時間咧，其實咧衝鋒車咧有陣時咧就會喺翻西寧街最入嘅地方，近住球場嘅位置咧就會停泊嘅。咁因為由於嗰度比較靜啲啦，咁因為有陣時譬如巡邏完咗之後咧，就會喺上址嗰處咧就會做一啲補冊嘅記錄。係。咁同埋咧唔好話以前啦，而家都係衝鋒隊嘅成員咧就好中意踢波嘅。好中意踢波嘅。咁好啦，話說有一日夜晚即係夜尾啦嚇。咁個便衣咧，咁我哋衝鋒隊有個便衣噶嘛，咁喺度寫緊簿嘅。就寫緊簿，就做翻嗰啲記錄啊，剩嗰啲。咁突然間咧，即係其實佢架車咧泊嘅位置咧，就近住咧就係話最篤近住球場嘅位置。以前球場嘅位置咧就唔係球場嚟嘅。以前咧就係一啲叫等船停泊嘅地方，以前未填到出去出邊嘅。得唔得？係得。係啦。咁如果你即係而家咧，如果你話譬如右手邊係球場嘅話，正面咧就係嗰個垃圾處理中心，而家變咗。咁左手邊咧就係摩星嶺啦。得唔得？好啦，咁話說咧就係有一個晚上，咁個便衣咧就喺度落緊步，咁突然間咧就有一個波嘅物體，喺度彈到去車嘅側邊。咁好啦，咁樣，咦？咁因為佢哋其實嗰陣時嗰啲同事咧就好鬼死中意踢波，咦？咁啊見到一個波嘅，冇人要，夜晚黑3更半夜咁啊，諗住啊冇所謂啦，執咗佢，咁啊諗住喂可以嚟做士啤或者咩成我嚟踢波咁樣，就執咗上車，咁啊擺咗喺車尾度，咁啊冇理到佢啦咁樣，好啦，咁啊車咧如常咧到第二朝咧就收工啦，咁啊翻到去我哋自己以前舊大館個 base 入邊。係啦，即係個基地嗰度。咁點知其實佢彈落嚟嗰下咧，其實除咗呢個便裝之外咧，其實揸車啦、個沙展啦，或者係嗰個車尾咧，都見到係個波嚟嘅。得唔得？得，即係大家都見到個波，然後攞上車，好正常啫，咁樣啦，係咪？係啦，咁啊踢波啦，冇人要咪攞咯，咁啊即係都係咁噶啦嚇，都係攞嚟踢波啫，其實冇乜特別。咁點知咧？第二朝翻到去基地嘅時間收工，見到咩咧？呢個波咧就變咗個骷髏骨頭。成個人頭咁樣，骷髏骨頭啦。係人頭嚟嘅，直頭係。咁好啦，咁跟住佢哋真係大吃一驚啦。點解會咁樣嘅？喂，琴日大家一齊睇到嘅嘢就係一個足球嚟嘅喎，點解會變咗骷髏骨頭咁樣？咁好啦，咁喺呢個時間咧。咁其實咧，衝鋒隊有啲同事咧，就係有學過茅山嗰啲嘢。係啦。咁嗰啲師傅話即係個師傅講嘅就喂呢個咧，其實應該就係如果你要講古嘅話咧，就係其實以前咧，佢應該係喺明末清初講到話。哇！即係考究翻呢個頭已經係咁。呢個頭係明末清初一個進士嘅頭嚟嘅。咁都知啊？
係啊，去算到呢啲咁嘅嘢。OK。咁佢又話：喂，你唔好就咁抌咗佢啊！喂，你要好好地幫佢做嗰個善後嘅工作喎，你唔能咁樣抌咗佢喎咁樣。咁點做？咁於是咧，佢哋成架車嘅同事咧，就將你骨頭咧，攞個膠袋抬起佢啦咁樣。嗱臨收工都唔翻去瞓啦。咁啊，直頭咧就上到去呢一個域多利道嗰頭嗰陣時，有啲有啲人做殯儀嗰啲咁嘅嘢，就叫佢幫手，就叫安葬咗佢啦。係啦，咁好啦，咁樣好啦，隔咗若干嘅可能係2-3年之後，咁又好得意喎。咁可能咧就係因為呢個進士嘅顯靈啦嚇，可以咁講。喺個車上面嘅同事，每人都升咗一級。好，係啊，咁幾好啊！個揸車，即係幫翻佢哋咁樣係嘛？係啦，冇錯啦。係，每人都升咗級，即係個揸車又升咗沙展，後邊嗰啲又升咗沙展，沙展就做埋自沙咁樣樣。OK，係啦。喂，但係咧，點啊？有冇後着先？有後着。有講埋先。有後着嘅。咁好啦，咁話說咧，呢一個其實着便裝嗰個係執嗰個人嚟噶嘛。係。咁當佢升完級之後，某一個晚上，佢發咗個夢。就夢見一個咧，就着住青裝嘅男人。咁啊，同佢講唔該。係。再者咧就話：喂，老友，咁其實咧，你唔止係升到咁低級嘅。咁因為咧，你嗰個運勢咧，其實同你哋車上面嘅同事咧就分咗。咁所以咧，你淨係去到沙展呢一級嘅啫。如果當日淨係你幫我做嗰個法事嘅話咧，咁可能你嗰個階級就唔止咁低啦，咁樣。咁冇得講嘅，咁因為大家都見住呢單嘢嘅，係咪先？咁佢亦都估唔到自己有咁樣嘅得着噶嘛，係嘛？我唔知㗎，我講啦，即係咯。咁其實又係講翻另外一樣嘢，就話喂，回應翻就係其實靈體嘅嘢，其實話喂你有冇嗰個尊重喺處？咁如果你有尊重喺處，佢又未必一定係會害你嗰樣嘢咯。啱。不過我就要即係波變人頭咧，經常都聽㗎啦。呢啲鬼故係一個情節，經常發生嘅。即係另一個最出名嘅，成日就可能話喺雷生春啊嘛。係又喺附近咁樣係咪？即係當時話即係鬼屋嘅時候，又話見到哇，周圍都有小朋友咁踢波咁踢咗個人頭過嚟咁樣啊嘛。一定係咁樣㗎，真係。我之前住嗰間屋咧，就係深水埗海壇街嘅。係。咁佢咧本身咧就其實唔係好舊嘅嗰座樓。咁就我諗係20年樓到啦，如果而家講。係。咁我就其實之前咧就係我啲朋友介紹嘅，即係 friend 嗌 friend 咁介紹住落去啦。咁一手接一手啦，咁已經聽到之前啲朋友講話呢間屋，有啲朋友上去已經話好有問題嘅，即係覺得你間屋好多嘢。咁跟住我都不足為奇啦，咁照搬上去住啦。咁有一晚我就囉囉攣瞓唔着，咁就喺度即係想瞓覺，但係又瞓唔着之間啦。就突然間咧見到床尾，就見到有一個好人形嘅人形嘅物體啦。但係見到一對手咧係咁向我搲，即係好似問我攞嘢咁。OK。咁我當時就好驚啦，咁跟住我再望住四周咧，係直情4埲牆都係好多隻手伸出嚟。咁啊好多個，即係咁講，係咪啊？係啊，直情係4埲，即係我後邊咧就其實係一個窗台嚟嘅，咁側邊我後邊就擺衣櫃啦，咁左右咧加埋床尾，佢係企喺床尾嘅，但佢又接觸唔到我，但我係見到。全部牆都係伸晒手，伸咗隻手出嚟，好似搲我啊，定係問我攞嘢嗰啲感覺。有冇聲音㗎？冇聲音嘅。即係得個影像。但係佢個實物咧，好似一個模糊，即係點講咧，發光，有少少光得嚟咧，係好似係你係好肯定係手嚟嘅咯。但係成埲牆都係。咁點算咧？你喐唔喐得嘅咧？
喐噶，佢不停咁喐。唔係你喐唔喐？你喐唔喐得啊？我喐得。喐得，咁你有冇去做啲乜嘢定點？我當時好驚啦，咁即時就冚埋個頭，就瞓啦。因為嗰陣時半夜嚟嘅，我都唔敢做啲乜嘢。係。咁好啦，呢件事發生之後，咁我就問個屋主啦。我話：喂，我琴晚發生咗呢啲咁嘅事喎，即係咁個屋主就同我講，佢話佢因為佢買呢層樓嗰陣時咧，佢話佢亦都喺呢間屋度咧，埲牆度咧，即係知道係有啲應該發科嘅嘢嘅，但我唔即係應該裝修嗰陣時已經有係上一手噶啦，即係亦都唔係佢嘅，佢亦都知道有啲嘢，咁佢就俾咗一個佢話佢朋友俾佢嘅一個黃布，其實我都唔知係乜嘢，即係符啦，咁就係一啲佛家嘅話師傅落個符咒嘅嘢啦。係，咁我就因為我床頭係窗台嚟噶嘛，係啊，咁之後我就鋪咗呢塊黃布嚟瞓。係，咁點啊？之後，咁跟住我就冇見到啦。咁嗰陣時，當時我有諗啦，需唔需要燒翻啲嘢俾佢哋啊，或者乜乜乜啦，都好驚噶嘛。咁我朋友就建議我，你就唔好做啦。如果你要做咧，即係可能好有手尾跟噶喎，你一俾佢。咁我就冇做啦呢樣嘢。咁一路到而家定係點樣？定搬走咗？唔係，我即刻搬咗啦。都係唔對路啊，都唔舒服噶嘛。即係搬係最好嘅方法，我覺得。係啊，因為唔敢住啦，因為你見到咁多隻手搲你，佢直情係成埲牆都係。你係自己一個人住定係有屋企人住？一個人。哦。係咪見過好多次咧？呢次係我第一次發生啦，跟住第二次你有冇時間？好，你講。咁其實而家我就住喺彩虹村嘅。咁我搬嚟呢度咧都係年幾嘅時間啦。咁我初搬入嚟咧，就好似都冇乜感覺啊！你知彩虹村，你唔係話你公屋，你唔係話搬就搬噶嘛。咁我就有一次瞓覺，就已經我平時係返日頭工噶嘛。咁通常某啲時間我都唔喺屋企嘅。咁有一晚咧，我就咪有一朝早，唔係夜晚，係朝頭早10點零鐘度啦。咁突然間咧，我瞓緊覺，係直情我見到，我感覺到我床尾咧係有人砰砰聲咧，喺度敲嘢，敲醒咗我。咁我梗係醒一醒啦。咁醒咗之後咧，我就隱約見到床尾有個女人坐喺我床尾，攞住個好似以前嗰啲咧，嗰啲銅嘅銅乜嘢？即係唔係銅嘅，係嗰啲叫咩啊？鐵器啦。跟住攞住個好大個鑊鏟啊，即係唔係鑊鏟嗰啲叫湯羹啊。敲我床尾，即係喺度打，不停喺度響，即係不停打我鼓。咁我見到係個女人嚟嘅。咁因為我太眼瞓，即係我嗰時好眼瞓，10點幾。咁我就話你唔好嘈啦，我真係太眼瞓啦。咁跟住之後呢件事，咁我就有問過呢間屋前身係邊個人住嘅。即係因為有一次就撞到一個我座大廈嘅倒垃圾嘅女工啦。咁我話我就好奇怪問佢，我話唔知上手係邊個人住嘅咧咁樣。咁佢就話俾我知係兩母子住噶咁樣。咁我話佢話不過唔好講啦，佢個仔係食白粉，跟住就話唔講啦咁樣。咁我覺得好奇怪咯。咁食白粉，但係有冇話佢點樣走定係點樣咧？即係佢阿媽係死咗噶啦。喺屋企裏邊啊？佢就唔肯講啦。跟住，其實你可以 check 噶，你可以問房屋署啊嘛。如果咁講，係啊。係咯，譬如啲事故單位而家都會公布出嚟噶，基本上。我感覺到可能佢講話佢兩母子都係食嗰啲嘢，而唔講，可能又唔喺呢間屋去嘅，但係又即係喺度。咁係啊。
即係如果你喺生前喺度住，但係佢可能佢離世嘅時候，佢就唔喺呢一間屋，但係可能佢會翻嚟噶嘛。係啦，因為佢喺度住啊嘛，係咪先？如果咁樣就唔係叫自雇單位啦。嗰啲間隔咧，以前嘅間隔咧，因為係一個露台，咁裏邊個屋咧就即係一定係間房噶啦。即係可能係一定係某一個位置係凹咗嚟間房咯。咁如果個間房嘅地方可能就係我就瞓咗佢阿媽個位。可以或者叫醒你啊，整嘈你咁係咪意思？係啦，即係意思我瞓咗佢位咯。咁嗰度又住咗幾耐咧？咁我而家仲住緊嘅。我仲住緊。係啊，不過我轉咗位咯。即係擺嗰張床位，係啊。擺嗰張床位啦，我唔再喺嗰度啦，將嗰個位咧就擺咗個衣櫃咯。咁又好啲。係啦。你可以 check 下嘅，如果你覺得想了解下嘅，咪 check。但係如果 check 咗你接受唔到嘅說話咧，不如唔好 check，就唔好 check 啦。係大家你冇問題啊嘛，係啦，即係健康啊，各方面都冇問題。係咪都 OK 嘅，但係我係咯，都 OK 嘅咁就唔好理啦，就唔好理啦，算啦。可能調咗位之後就好似係啊，算啦，冇乜嘢發生。好耐之前咧，就幾廿年前嘅，咁就喺西環，山市街，咁咧就有一幢唐樓咧，就做預備要拆噶啦，咁啊啲人就全部搬走晒噶啦，咁啊我哋班細路咧就即係好細啦，咁啊偷偷地走上去玩，咁啊去到第一等個入口嗰時候咧，上去咧就發覺咧，全部人咧都係裝香嘅。嗰層唐樓大概係5-6層樓高嘅啫，唐樓嚟嘅。咁啊，好奇怪啦！咁啊，頭都唔覺得奇怪嘅。咁啊，6-7個僆仔咁啊，一齊去玩啦。周個地方都有得入去摸一摸，就發覺咦有啲神像啊嗰啲掛喺度嘅。咁又裝香又成。咁啊，上到天台咧，就咁就行過去嘅啫，即係攬過去嗰個膊仔咁啊，攬過去，就去到隔離嗰等就黐埋嘅，發覺咧就係全嗰等隔離嗰等咧就全部都係信耶穌，即係拜耶穌，咁得假嘅，楚河漢界咁樣好似係嘛？直情係好奇怪，我哋我哋都點解？因為我哋喺嗰度抄嘢玩啊嘛，執啲嘢，點解咁奇怪？咁我哋咧就有個僆仔咧就喺個窗度望翻過去隔離嗰個即係所謂拜神嗰個地方啦，嗰等啦，就見到嗰啲觀音像咧，同埋嗰啲神像咧，嗰啲係一塊布嚟嘅啫，即係嗰啲喺度漂浮。咁啊，個個喺度，佢突然間嗌一聲咁啊，哇，個個走啦，係咪先？咁衝晒落樓之後咧，感覺個人好唔舒服。咁就以後都唔敢再去啦。咁點解咧？嗰度嗱，一係就拜神，一係就信。但係點解我就嗱，如果最簡單個就係如果你拜神就冇理由成棟都係拜神，咁梗有一戶兩戶係送第啲噶啦，係咪先？咁唔係喎，佢成棟都係拜神嘅喎，冇家戶戶口都裝香嘅喎，係咯，咁可能巧合啦，係咪？咁巧合我都覺得巧合，但係點會見到啲嘢會喐咧？咁啊，大家都你所講漂浮咧，我想問下你所見到嘅漂浮咧，係個好似海報咁嘅紙張喺度喐動啊，定係佢喺度左右咁飄？記咗一樣嘢就係佢哋係貼落去嘅，即係好似一張紙咁咧，黐喺埲牆度。佢唔係一個海報形式掛喺度咧，就咁漂浮嗰啲漂浮，係直情佢本應你去到嗰個地方，你摸嗰張，即係我哋周圍摸周圍抄啊嘛。佢係好似人哋貼財神嗰啲咁咧，成幅係黐喺埲牆，但係你喺隔離樓嗰度去到嗰個專拜嗰啲耶穌像嗰啲地方咧，你望見個神像係會好似喺度咁樣漂浮，好似有嘢吹喐佢咁樣啊。OK。咁啊解釋唔到呢個問題。咁啊，佢有個僆仔見到之後，我哋大家一齊望，我就大家一齊驚，咁咪即刻跑落樓咪走咯。但跑到咧，可能你話心理作用又好咩都，個人係好唔舒服。成班都好唔舒服，咁啊以後都唔敢去嗰度玩。我經歷過呢一類似嘅事件，不過就唔喺一個舊樓裏邊嘅。我都明白嗰種心情。好，另一單嘢點？咁另外一單咧就我就去睇樓，咁同個 sales 一齊上，嗰個女仔嚟嘅，嗰個女人嚟嘅，咁啊同埋我現任嘅太太，即係而家嘅太太咁啦。咁就去睇樓嗰時候咧，就
佢帶到我哋去咧，就都係西環嘅。咁啊去到，咁啊發覺，咦，冇乜問題啊。咁啊實開門，咦，家私乜嘢都齊喎。哇，衫啊，全部嘢都齊晒。衫？係啊，所有衫，衣櫃一件，即係你打開個衣櫃，全部衣衫喺晒度嘅。即係上手嗰啲咯，即係上手即走。係咯，嗰啲係啦，即走啦。嗰啲二手樓嚟㗎嘛。咁啊，咦，覺得都好奇怪。跟住我同個 sales 講，咁個 sales 就行咗喺門，即係個門本已經入咗去，差唔多大概6-7步到啦。咁我哋繼續睇啦。咁咧就咦發現個餐台上面咧，就有一個煲，有碗麵。咁有對筷子咧就係夾咗啲麵，即係你個感覺就係佢嗰個麵咧係夾緊落個碗度嘅。但係咧就突然間好似停咗，個隻筷子就喺張台啦，嗰啲麵就有啲麵就賴喺個煲度賴咗落個碗嗰度啦。咁嘅情況嘅。咁我覺得我就問我擰轉身問個 sales， 我話咦咁得意嘅，我話走得咁急嘅。係咯。我話呢個係咪死過人㗎？佢話唔係，個 sales 話一定唔係。咁係咪爭人債啊？佢話都唔係。咁我話冇理由。咁係咩咧？係咯，唔尋常咯，成件事都冇可能發生。我都好驚啦，開始有啲問題啦。咁我就仲入房睇啫。佢連 Hi-Fi 都有喎。Hi-Fi 啊，咁啲浴室嗰啲咧，仲喺度洗緊，即係有啲衫濕嘅喎。係啊，好多嘢擺晒喺度，即係佢就嗰個 sales 只有打完就話你其實咧到時咧你呢啲唔要，你掉晒咧，你其實你就咁拉個篋入去可以煮噶啦。係啊，仲可以食埋麵添，係嘛？你唔介意咪食埋佢咯咁。咁最得人驚，最得人驚就係我覺得唔妥啦。我同我太太要走啦。跟住我哋望一望個神台，個神台係着咗燈，但係個 sales 入去之前，佢係拍嗰啲電就係話原來係冇電嘅。係解釋唔到個神台點解會有個紅色燈膽嘅燈膽喺度，就係着咗。喂，間屋吉咗幾耐㗎？佢話吉咗唔夠個零禮拜。唔夠個零禮拜。係啦，但係話 cut 咗電㗎啦，冇咗電㗎啦。咁我佢解釋唔到。咁個 sales 就我後尾講到嗰時候，佢個 sales 都話唔啱嘅，我哋睇過大家咁嗱聲走。哇！就係咁。我諗佢都係第一次上去。如果唔係咧？我就唔知啊，但係我真係去睇嗰時候，我呢個 sales 我唔係第一次幫襯佢。係佢都識我，咁但係我都覺得好奇怪。因為冇可能，如果你話佢哋攞鎖匙咧，一定會上去睇下間屋係點樣先。基本上，如果你帶個客上去，冇可能咁樣會丟到係嘛？係啦，成事㗎。你記唔記得？最靈異就係嗰碗麵。如果你個零禮拜，你應該係乾身或者係。已經係有啲咩問題，但係佢好似好新鮮，但係雖然係唔熱啦，但係你睇啲麵咧係靚新嘅。有冇賣有咩仲？咁我冇試過。OK。喂，喺西環係嘛？西環啦。幾耐之前啊？呢單嘢？大概我諗都成20年前。都有20年。20年前。係啊。咁其實都有個合理嘅方法去解釋到嘅。你解釋就係可能係個屋主咧，佢可能真係突然之間過咗身，但係佢唔喺嗰間屋裏邊過身。咁所以咧，佢冇翻去嗰個地方，亦都冇其他人去幫佢執其他嘅嘢，而懶惰嘅個地產 agent 咧，亦都唔幫你事先分析下先，咁就請咗你去啦，咁樣咁咯。好，但係就解釋唔到點解個神台燈比較怪異，但係其他電器唔着。因為佢拍個掣噶嘛，我都，因為嗰時候我夜係太啱嗰挨銀夜晚黑嗰就唔係好夜，即係5點零6點鐘嚟睇。會唔會行電池啦？燈膽20年前都有嘅，呢啲嘢可能都有，真係有。唔係我估可能咁，根本如果我哋即係當然對號入座啦，呢啲嘢個祖先就話俾你知，我仲喺度啊，係咪啊？就着住緊紅燈咯。就係個祖先仲喺度，係啊，可能係啦，所以我哋都冇話，終於都冇交易到呢單。梗係啦，傻嘅咩？俾我即刻走啦！係啦。咁啊，我曾經係一間好著名嘅快餐店 ，M 字頭嘅，但係就係賣中西快餐。中西快係啦，但唔係賣淨係賣包嗰間啦，即係唔係賣黑白嘢嘅，係啦，咁就呢件事就中西20幾30年前噶啦，咁我就喺嗰度做一個樓面啦，咁又
負責出品，即係有人嗌我打，咁我喺廚房啊煎嘢出嚟咁樣啦。咁咧好奇怪咧，發生喺我上班大概半年度啦。咁咧就成日聽見有個女人聲，就嗌咗我打入嚟。咁你記住，我想解釋一下咧，嗰個快餐店因為近時舊式嗰個快餐店咧，就係見到個扒爐嘅喺個 counter 面前，個客人遞飛嗰時候咧，嗰個收飛員收咗之後咧，就見我哋就背住嗰個收銀員咧，就個扒爐就俾嗰啲人見到噶，扒爐啊炸爐咩都見到，因為呢個快餐店佢個形式係舊式嘅，好舊噶啦，30幾年前嘅，大就係咁樣嘅。咁咧就佢嗌我打，佢接咗飛，有個女星嗌我打，好緊好，即係你知啦，背對背都好簡單嘅啫，就係話搶蛋。咁啊，你煎咁啊整個搶蛋，咁啊整遞出去俾佢啦。係啊。咁咧，佢就會彈翻轉頭啦。喂，冇嗌喎。咁咦，冇理由啊，聽錯咁啊算啦。咁啊好啦，咁第二日又係聽見嗌搶蛋。咁點解我會咁清楚咧？因為嗰段時間已經係差唔多係唔係早餐最繁忙嘅時間，已經係10點零鐘噶啦。咁啊，所以好清晰就係唔會話你嗌咩蛋你可能如果旺嗰段時間人哋係咁嗌，你咪亂咁出，你可能聽錯都唔出奇。但係嗰段時間係好靜嘅。咁佢嗌，咁我哋又咁佢嗌咗，我哋又出，咁佢又彈翻轉頭，喂，你唔好玩啦，冇人嗌喎，成日整錯嘢咁啊。咁我又覺得好奇怪。我第3次、第4次，我就好留意啦。咁佢再嗌，我話擰轉身，再懟個搶蛋出去。佢又鬧我，喂，冇嗌喎咁啊！第5日咧，佢嗌搶蛋，我又留意個鐘啦，差唔多到時間10點半至10點9個字到啦。11點鐘就收早餐噶啦。佢一嗌我唔出，跟住隔咗一陣，佢轉頭鬧啦，喂，有人要搶單，要咩唔出啊？咁我以為嗰個女仔玩啦，我話喂，咁啊好似有啲拗撬啦，咁啊咩冇理由嘅，冇理由咁玩嘅，咁啊跟住過咗幾日之後咧，又係咁嘅情況出嚟，我哋又唔出。我想問先，你話頭先話有人嗌，點解你唔出？嗰個係真係有人嗌㗎係嘛？結果係真係嗌，但係我唔出嗰時候咧，佢就鬧啦。喂，真係有人要過呢個，咁我就以為前面嗰啲姐姐仔玩嘢啦，即係你有冇搞錯？係咯，結果其實都唔係佢哋講。即係我嘅意思就話，佢第5日嗌嗰個係真係要嘅。嗰個係真係要嘅。係啦。咁啊死啦！係咪俾嘢玩咧？係啦。咁啊第6日留意啦，佢一嗌我哋唔出，佢就真係又我哋唔出，佢又鬧咯。咁我點解會咁嘅情況？跟住再留意，好留意，兩個人都留意，留意佢嗌，一嗌嗰時候，我哋我哋今次就出啦，出翻俾佢啦。但佢話冇嗌過喎，咁我就向上邊講，即係我自己記住啊，喂，大佬搵兩餐嘅，唔好玩啦，唔好玩啦。咁呢個跟住之後咧，講完呢句話咧，咁就冇事發生。但係另外嘅事又開始嚟啦。點樣咧？有一次我哋即係嗱個男更衣室同女更衣室咧，就係用一個入場嘅衣櫃嚟間開咗一半嘅。咁男更衣室就係左手邊，女更衣室就右手邊咁樣啦。咁又好，你知好應聲噶啦，係咪先？即係你淨係揾個衣架嚟，即係揾個衣櫃嚟間嘅啫嘛。咁又換衫，有一次就食完飯咁啊，即係食晏晝咁啊可以休息一陣。咁啊我同另一個同事，男同事就去更衣室度，男更衣室嗰度休息啦。咁啊好細嘅一個地方，咁就恰一恰，咁啊聽見有一個女細聲開始喺女更衣室度唱歌。我唱得好好聽噶，唱國語歌，鄧麗君嘅歌嚟嘅添。又係鄧麗君。係啊，好好聽。咁唱下，突然間個女仔突然間聽得好入神嗰度，突然間有一把女聲就大嗌，係嗰個女仔嚟嘅啫，大嗌咁樣。咁我同個男同事突然間咋，咦？以為出隔離有事啊嘛。咁咪即刻開咗個男更衣室，隔離就係女更衣室，咁咪拍門啦，拍擊門。咁啊冇人應，咁啊揾個揸鎖匙嘅經理咁啊走入去開門，一個人都冇。哇！咁即係話唱歌嘅一個人都冇。嗱，你記住，同埋嗌，因為太近啦，隔離嘅咋。一開到男房門，男更衣室門喺隔離拍門。跟住我就揾個同事去嗌經理，我喺企門口繼續拍門，但係個經理一入嚟開門冇人。
咁你哋隔離嗰度會唔會出邊就係啲商場位置定係咩？冇嘅，唔係嘅，冇嘅。但係如果你就算嗰個係商場位，佢唔係商場位，佢喺商場裏面，但係出邊咧係一個嗰啲街嚟嘅，即係有人行，但係冇理由有一個人企喺度係咁唱歌俾你聽㗎，係嘛？都唱咗成2分鐘啦，係嘛？咁同埋佢大嗌，咁點解唔見咗人咧？我又唔清楚。咁另外一啲古怪嘢又開始發生就係洗雪櫃啦，譬如你知啦，一啲快餐店裏邊咧有啲好大嘅啲鋼嘅啲雪櫃咧，擺凍肉嗰啲係啦，冇錯，擺凍肉。咁佢又分嗰個就唔係話個人可以行到入去嗰啲嚟嘅，即係淨係開啲4道門啦，分上下格4道門。係咁咧就洗雪櫃，咁啊洗完之後咧好乾淨啦，即係攞晒啲凍肉出嚟啊，咩都攞晒出嚟。咁就洗完之後，好啦，擺翻晒啲嘢，齊翻好晒，抹乾晒就要開翻部機。咁通常如果要壞肉嘅咧，就係同一格，同一批貨會壞，但好奇怪。嗱，你記住，佢分咗上下格同埋左右，咁就變成4格啦。咁係啊，好奇怪就係一格嘅，一格壞，一格唔壞。一格上格嘅肉，譬如假設上格嘅肉，左手邊壞咗，右手邊冇壞。但係你攞落去啲肉咧，好似啲漿糊咁啊。即係好黐粒，好黐手，好臭。但係隔離嗰啲係冇壞嘅。但係有同一批貨咁樣啦。同一批貨。冇壞嘅。咁呢個冇事嘅，洗過喎。你記住喎，係洗咗。係以前從未發生過嘅呢啲事。唔係經常性有咁嘅事發生。會唔會就係聽翻上嗰首嗰啲師兄講都係有咁。咁係咪就係嗰期啊？就聽到嗌搶蛋同埋有人唱歌嗰期嚟㗎？呢段咧就係我自己親身經歷。係。跟住我覺得奇怪，我先問翻啲師兄，佢話有啲事發生咗，即係好多好解釋唔到嘅嘢嘅呢間快餐店。好啦，咁就另外有即係仲有一個不可思議嘅咧，就係有一次，朝頭早6點幾翻去開檔，預備晒所有嘅嘢，咁咧就諗住翻去開檔，就跟個經理開始入去開檔嗰時候咧，就有幾個同事翻咗去，就我見到離遠個翅盤裏邊，有一隻嘢仆咗喺度，一隻嘢意思係老鼠嚟嘅，哇！行埋先知原來係老鼠，咁開燈，你知開燈，咁啲老鼠見光就走噶啦，係咪先？但係唔喐，死咗，佢唔喐吓，咁我哋都知已經係死咗啦，咁我叫個同事喂。幫手執佢啦咁，咁嗰個同事就戴手套啊，又攞定個垃圾膠袋，咁佢一手揦落個瓷盤度，啱啱睇正瓷盤噶，去水位嗰個位，佢一揦落去嗰時候，淨係揦到執毛，同埋條尾，同埋個老鼠頭，中間嗰一陣內臟肉皮冇晒意思係冇晒，唔見咗，腐化咗，唔知有邊。都唔係腐化喎，即係冇晒嘢。腐化係個同事都嗌咗一聲，咦哇！即係如果你係腐屍，你都應該拿到係咯，有腸噶嘛，係完全係冇咗，係得翻條尾個老鼠頭同埋嗰執毛。佢因為啱啱一想拿嗰時候咧，喺中間拿上嚟噶嘛。咁啊拿到執毛，即係剩翻啲毛骨，冇骨，即係骨頭都冇埋喎。就係咁簡單，就解釋唔到。喂，點樣解啊呢件事？即係科學骨頭都冇埋，解釋唔到。咁有啲洗碗嗰個阿姐咧就比較老成啲啦，佢就話：係嗰啲嘢吸咗，食咗佢，吸咗佢咁嘅。我就唔識解啦。咁我覺得靈體都唔會食嘅老鼠啩。我唔知。唔係我估嗰隻未必係老鼠啦，如果咁講。係老鼠嚟㗎。唔係啊，我知佢可能係啲唔知咩精靈或者已經係唔知係嘛？揦上去個手嗰下係好核突啊！哇！因為毛骨悚然啊，即係我睇住佢揦㗎嘛，一揦嗰時候嗰啲毛咧，咁啊。但係剩翻條老鼠尾同埋個老鼠頭，係好大隻㗎，好大隻㗎，好大隻㗎。我哋都覺得奇怪，點解我開燈隻老鼠唔走咧？其實成件事最恐怖就係話你講緊有隻咁嘅老鼠喺一間食肆裏邊見到咯，就唔係前面嗰啲鬼故咯，我覺得。但係解釋唔到，解釋唔到。喂，好啦，呢間嘢好嗱，即係吊咗大家好耐啦。我一路就唔問你個地方喺邊度，就係等大家，快啲問佢啦，快啲問佢啦，就係想而家先至揭曉。拆咗啦嗰間大廈。都可以講下嘅。嗱，好30幾年前咧，就叫做於人保險大廈。唔識喎，真係。而家叫咩啦？自己去抄啦。
我唔想講得咁明啦。嗱，以前叫于人保險大廈。于人保險大廈。而家就改頭換。喺歷山大廈隔離。喺歷山。咁唔係好難知啫，喺歷山大廈嚟。唔知呢間，但係而家改咗名。但係你哋要查啦，我就唔想講。咁但係而家佢嗰個位係咪仲係做食肆啊？定係點啊？唔係啦，成間都係商業大廈嚟咯。商業大廈拆咗再起過㗎啦。咁第時仲有其他觀龍樓嗰啲先再同你傾啦。喂，但係好正咯，真係好少聽到話即係快餐店鬼故啊，大佬係少聽。仲有㗎，仲有啲分店嗰啲鬼故，遲啲先同你講。淺水灣嗰度都有啦，我做過好多間呢間快餐店嘅分店，我都做過好多間。嗱，我哋自從上次都係講另一間 M 字嗰間啦，之後而家輪到你呢間 M 字啦。逢係 M 字都有啲有啲嘢喎，真係。觀龍樓就比較多，都即係我都幾多經驗。真係你喺觀龍樓長大嘅係？係，我喺觀龍樓大嘅。咦，咁我哋應該可能見過喎。唔係，你搬走咗㗎啦，因為以我嘅年資大輕，你搬走咗㗎啦，係啊。係本地嘅酒店嚟嘅，好，咁就係我媽咪親身經歷嚟嘅，係啦，咁佢就喺嗰度做啦，喺邊度做清潔嘅，喺邊度？我就唔講得邊一間，不過咧佢係華懋集團旗下嘅酒店嚟嘅，咁唔係好多嘅啫。而當日發生嗰件事嘅時候咧，就係陳振聰啱啱判刑，話佢判佢有罪未判刑嗰晚咯。即係幾日前嘅啫喎。係啦，新嘅。
係。啱啱同我講嘅係啦。好，你講嚟聽下先。係好。咁就係當晚咧，即係我媽咪咧就大約9點鐘到啦。咁佢咧就因為佢係清潔桑拿房啊，或者女更衣室啊咁樣嘅。咁佢就發現女更衣室咧啲水就浸晒出嚟，咁啊差唔多浸到出去 function room 咁樣噶啦。咁跟住哇咁大件事嘅，咁走入去望啦，咁啊發現成地都係水啊，即係好似浸晒水啊咁樣啦。咁佢就懷疑係啲小朋友就喺泳池啊嗰啲玩唔夠咧，即係8點半會閂。咁啊咁跟住咧就走入去女更衣室嗰度玩水，因為咧連嗰啲桑拿房咧咪有啲木桶嘅，咁啊攞埋入去玩添。咁佢話哇咁大件事，一陣間浸咗出去大劑啦。咁因為 function room 有電掣啊咁樣。咁佢又 call 個同事上嚟話喂浸晒水喎，快啲攞啲嘢上嚟索啊抹啊咁樣啦。咁佢又搞咗應該起碼有半個鐘啦。咁啊抹乾淨晒跟住之後咧佢就鎖咗個女更衣室。鎖咗門啦喎。因為咧係閂噶啦，其實唔俾人用噶啦。咁好啦，跟住佢去第2層度做嘢啦。咁做下咧10點鐘左右咧，咁佢就知道10點鐘咧就會有一個高層少少咁可能主任嗰啲咁樣嘅。咁咧就會嚟即係周圍巡下，睇下會唔會有冇鎖漏門啊，睇下有冇客人喺度，原來仲使用緊啊咁樣啦。咁跟住咧。佢就10點鐘到咧，就call 我媽咪，就用 walkie talkie call 我媽咪，就話喂點解呢度女更衣室會仲有水聲喺入面嘅咁樣？咁我媽咪話吓，唔係啊，冇人喺入面噶咯喎，頭先我哋仲抹完我就鎖咗門噶咯喎咁樣。咁啊吓但係而家入面真係有水聲喎。咁我又唔敢入去喎，因為我男人我冇理由走入去。如果真係有人咁咪咁啊唔得啊，係啊。咁跟住佢就佢話你上嚟睇下啦咁樣。咁我媽咪好啦，咁我上去啦咁。咁我上到去咧，去到呢個女更衣室嘅門口咧，咁佢又真係聽到入面有水聲喎，好似沖緊涼咁樣有啲水聲。咁然後咧，佢走去開一開嗰個女更衣室嘅門咧，係真係鎖咗嘅。即係冇人嘅，亦都冇人會被 lock 住喺裏邊，冇嘅。應該冇啦，因為我媽咪抹完之後，跟住佢走出嚟係鎖咗門，跟住走噶嘛。係啊。咁所以因為佢如果咁計咧，入面一定係冇客噶啦。咁但係嗰啲水聲係咪再 check 翻係真係有啲水滴過落嚟，定係其實都係乾定係點樣嘅咧？裏邊結果唔係佢，因為佢跟住之後即刻開門啦。係真係開咗個花灑，有個花灑係開住嘅。真係開住。咁佢話咧個花灑係向出，真係好似人沖緊涼咁嘅。咁而佢就我話咁花灑梗係向出㗎啦，即係我係喺我嘅角度啊覺得。咁佢話唔係㗎，我即係佢話佢哋規定咧，抹乾之後咧，啲花灑係要向入向牆㗎。所以佢同佢同事抹完嗰一轉之後咧，係應該係會向入牆，同埋係。因為佢如果係咁嘅話，佢應該係鎖門之前會知道入面冇開水冇漏水咁樣先走噶嘛。係咯，但係入面係開咗水咯。所以就唔知係一件咩事，究竟係花灑嘅問題啦，定係真係裏邊有靈體喺度，就真係唔知啦。係啦，就唔知。因為裏邊亦都唔會，裏邊亦都唔會有 CCTV 啦，冇可能啦，係咪？即係唔係啦，冇可能有啦。咁但係佢第2日咧，即係佢跟住佢之後就又再 call 佢個同事話，喂，又濕啦，又要再抹啦，咁咪抹完一輪啦。咁跟住之後到第2日啦，咁佢原來咧係有 call 工程部上去睇個水嗰度，點解會咁樣咧？點解會開咗咧？咁我啲工程部就話可能你哋抹嗰陣即係。賴咗落我媽咪度啦，你哋抹嗰陣，因為佢嗰個咧唔係扭掣嚟嘅，係嗰啲剔開嗰種咧，即係一條框跟住打開嗰種咧，即係推上嚟嗰種開掣。佢話可能你嗰陣時抹嗰陣咧就開咗少少，咁慢慢咧佢就會水壓啦，咁啊褪開咗，咪開咗咯咁樣。咁唯一係咁解釋啫。之前我聽阿 Chris 講話。
如果扭掣就會滑牙，就有機會水壓會開到佢啊嘛。但係如果嗰種掣係應該開唔到噶嘛。跟住我媽咪話嗰啲掣係好實噶咯。係。咁呢單嘢係咁啱發生，即係第一次啊？定係即係之前啊？呢間酒店都有啲咁嘅傳聞咧？定係點樣嘅咧？有冇咧？我問過佢㗎，我有時會問下佢，我話喂，你做酒店有冇啲靈異事件啊？咁等我可以交下貨啊，因為我第一次交貨，亦都即係冇乜點遇過，即係冇遇過。咁跟住佢話冇喎，真係冇聽到啲咁嘅嘢嘅喎。佢話淨係聽到啲同事話佢地牢有間嗰啲吧嗰啲咁樣，即係飲嘢嗰啲。咁佢話有時會見到嘢嘅。但係我媽咪未見過咁樣咯。哦，即係見到。即係可能有啲黑影啊咁樣。佢話我媽咪好大膽喎，自己一個走落去黑掹掹都唔怕咁樣咯。哦，咁可能即係工作上嚟講，第一你冇可能避啦，你都要落去啦。咁但係都唔關自己事，咁所以係嘛都唔係太驚嘅。係啊，我媽咪就係話即係我無愧於心，應該唔會嚇我嘅咁。但係佢係第一次遇到啲咁嘅事咯。喂，會唔會可能咧？之前係有人即係擺過啲風水陣啊，又話擺過啲咩喺嗰個位置咁樣啦。因為而家即係都件事係咁樣啦，嗰個陣就已經係破咗啦，啲水就流晒出嚟啦，唔知係咪咁樣咧？咁唔知道啊，唔知道真係。真係。但係又咁啱得咁巧，真係嗰晚咯。咁我啲同事就會話：哇，好邪啊！肯定係啊，遲頭部翻嚟沖涼啦咁樣。佢沖涼，即係點啊？會去嗰度即係翻嚟啊！嚟講啊，我知，即係洗一洗啲煤氣咁樣啊，即係件事都終於水落石出咁樣係嘛？係啊，就係咁咯。早大概上個禮拜啦。咁我就諗住7點零鐘，咁屋企人煮飯，咁我就啱啱放工，諗住挨睇完有線嘅節目，諗住瞓，諗住睇下幾時食飯啦。跟住咧我就發覺，咦，我眼角睄到啲嘢，咁我開頭以為係以 T 恤啊，T 恤嗰啲 logo 嗰啲公仔人頭公仔咧，咁我懷疑，發覺咦唔係喎，好似黑白嘅喎，有啲嘢喐動嘅喎。望住我女朋友嘅角度嘅，因為我同我女朋友咧係當時瞓咗喺張床嗰度噶啦。最恐怖就係我當時望一望，咦，奇怪啦！我一念經，因為我覺得佢唔似一個正常嘅點講啊？人形係啦，唔似一個正常人形，得個頭嘅。因為我啲衫咧掛喺高啲嘅地方嘅。咁最奇怪就係話，我一念經嘅話，佢會望住我，好惡咁樣望住我，跟住佢即時發現到我，咁我即時就呼聲啦，因為我係即時喐唔到啊。佢發現到我，咁我就考慮翻，咦，會唔會係我呢排可能出得多夜街啊，同埋似乎點樣嘅情況？咁呢度就係分享翻咯。咁點啊？即係出現一下就唔見咗噶咯？咁講？其實我覺得佢係有惡意嘅。點解會咁講咧？因為其實我女朋友係有帶佛牌嘅。咁我自己嗰日咁啱可能我除咗佛牌啦，咁好似就冇帶到。咁另外我見到佢自己嗰個畫像啊，就係話咦，佢當時係望住我女朋友，但係我一念經嘅時候，佢就發現到我嗰刻係好驚啊！我係好驚，因為我點解喐唔到嘅？我一念經佢就望住我啦。咁你覺得其實呢一個靈體係你本身屋企嘅，定係還是？我相信唔係屋企嘅，我相信係可能有陣時，因為可能呢排錯物如季節啊，有陣時可能夜晚啊，咁會出街，咁可能會啲海邊啊，會可能招惹到啲靈體，我相信會係嘅。哦，即係入一入嚟咁樣。係啦，我相信就係話，咦，帶住佛牌嘅真係會幫到手，但係可能我咁啱冇帶起一念經，咁我會發現到我見到佢嘅。同埋個表情係好兇惡㗎，係，好似平時睇電視劇啊，即係好鬼片嗰啲啦。OK，好惡嘅表情，係啦。我就想講翻我4-5年前咧，就派咗間新嘅公屋喺沙田大圍嘅美田村。咁住咗大約個零2個月到，咁有一晚瞓覺咧，就突然間屋好嘈好嘈，咁我就冇理到佢，咁啊照瞓。跟住再過多2個禮拜到咧，就半夜1點鐘到，我就起身去廁所，
我先生未瞓嘅，喺度上緊網嘅。係。咁我去完廁所啦，咁我就再上床瞓啦。咁啊瞓來瞓去都瞓唔到。咁啊到我老公成2點鐘啦，佢就熄電腦，到佢上床瞓，我都瞓唔到。我諗大約我望個鐘係3點鐘到，突然間出邊個走廊咧，就聽到有一家人去完街翻嚟，有大人有細路嘅。咁我隔離咧係住咗有大人有細路嘅，咁我就心諗，即係唔使翻學咩？咁夜嘅啲人去完街翻嚟，咁啊一講完嗰句嘢之後咧，就感覺到咧係開我棟門，好似去完街翻入屋咁樣嘅。咁我心諗，唉死啦，喐唔到啦，個人又一入嚟就已經喐唔到噶啦。一諗完我嗰句嘢係好實實在在，因為我人係清醒啊嘛，未瞓到啊嘛。咁入到嚟咧就細路仔喺度玩啦，完全係個感覺係你係知道佢哋做緊啲乜嘢嘅。有細路仔喺度玩，有個男人坐咗喺張梳化度，因為我冇間房㗎，200零尺嘅。咁我張雙人床隔離就有張梳化噶啦。咁個男人坐咗喺度，咁我個心又不斷喺度念經噶啦，因為都慣慣地噶啦，細個已經成日俾鬼責噶啦。咁啊念經念咗好耐好耐，個男人終於知道我知道佢哋嘅存在。咁我就印象之中咧係有一支嘢咧俾我掂住，我隻手係托住咁嘅，就好似開始溝通得到啦。咁我就開始就自己即係就同佢講，我話唔好意思啊，我唔知你哋係咪不嬲都住喺呢度，我咧就等咗好耐先等到呢間公屋嘅啫。咁一講完之後咧，間屋咧就靜晒啦。咁我知道佢就走晒啦，已經。係。咁就第二朝我就當然打電話揾師傅嚟安翻地主先啦，因為我未安地主嘅。OK。嚇。即係咁樣咯。第一次入嚟探訪你哋，即係話之前冇見過呢一家人。之前有嚟過㗎啦，不過我咧就冇理到咯，因為之前嗰次咧就瞓到半夜，覺得間屋突然間好嘈，我就冇理到，冇諗過係呢啲嘢嘅，我直頭係。直到發生佢哋入晒屋啦，我先諗翻起原來之前嗰2個禮拜其實已經係存在嘅。其實好恐怖喎，成家人衝翻入嚟咁樣。係一家係有大人有細路㗎，好似人哋去完街咁樣翻屋企咁，好正常㗎。咁其他屋企人當時係清唔清醒咧？我先生已經瞓咗㗎啦。其實間屋係熄晒燈。得你同你先生嘅啫，兩個啫。係得我2個人嘅啫。OK。因為我細個不嬲都有俾鬼壓嗰啲咁嘅經驗嘅。嗱，你話呢間屋咧係2手㗎啦，即係輪流翻嚟。新落成嘅，新落成。新嘅就冇人住過嘅。係，冇人住過嘅。哇，咁何來咧？何來咧？係咯。係啦，呢間嚟咧。何來咧？真係唔知喎。其實嗰啲朋友仔係周圍都去㗎嘛。我冇安地主嘛，咁咪隨時入到嚟咯。咁可能係。有機會咁樣嘅。咁我自從我安咗地主呢4年幾就未發生過啦。你而家仲住緊呢度噶？我住緊呢度。美咩村啊？美林村。美田咯。美田村。第3期咯。所以話新屋都唔係一定係即係乾淨嘅，有時可能佢真係唔覺意衝咗入嚟，係咪啊？係啊。好似即係一家人去完街翻嚟，好正常咁樣噶。但係頭先你講到咧，你話之後點樣？你咩有支嘢揸住會令到你溝通得到定點樣？係啊，其實個感覺咧，因為我人係保持清醒噶嘛，我係感覺到咧，佢係俾一樣我咧，我係有隻手托住咗咁樣噶。托住你啊？一托係唔係有一支嘢好長嘅嘢嚟噶？唔知係乜？即係可能係嗰支係俾我哋溝通啩？咁奇怪，佢俾你嘅？係啊，個感覺係有一支嘢掂住咗，我就開始講嘢咯，係同佢好似有個溝通咯。之後嗰個實物係唔存在噶嘛，係咪啊？其實係唔存在嘅，全部都係個感覺，你係完全知佢開門入屋，跟住就有細路仔喺度玩，好嘈嘅，有人喺廚房，有個男人坐咗喺度咁樣咯，係嗰個男人同我溝通，我係同嗰個男人溝通緊嘅。係，哇！你都好嘢噶啦，都已經。唔係啊，因為太多呢啲嘢啦，變咗唔驚噶啦，已經。當你接觸得多你就唔會驚噶啦。即係你由細到大都係有呢啲咁嘅經驗噶啦。我細個係不嬲，淨係俾鬼責嘅啫。但係自從我老爺去咗之後咧，就實體嘅嘢咧就接觸到。曾經試過有一次就督咗我個背脊4下咯。老爺啊？實在。唔知咩嚟嘅，唔知邊個，係應該係靈體，係督咗我4下。喺邊度督啊？點樣督法？我以前同我奶奶住嘅，咁我先生翻夜晚嘅，咁有一晚咧，因為我打開個房門瞓，咁我奶奶就喺廳嗰度睇電視咁樣，
我就好早瞓嘅人嚟嘅，咁我瞓有一晚我瞓到半夜，咁我本來個面咧係面向窗嘅，咁我就突然間自己醒咗，就聽到我奶奶開個電視機開到好大聲，咁我咧就想出去，即係我想起身叫佢較細聲啲，但我又懶喎，咁我人就醒咗噶嘛，咁啊冇理到佢啦，咁啊個面就擰轉翻去個房門口嗰邊，即係變咗個背脊咧係向窗嘅，咁啊隔咗陣間。有一樣嘢篤咗我背脊兩下，停一停，再篤咗我兩下。我已經唔喐得，我已經個心好驚㗎啦，嗰次真係。咁啊，當我隔咗我諗分零鐘度啦，我喐得啦，我就一跳起身跑出個廳度，坐喺我奶奶面前。佢問我做乜嘢？我話有嘢篤我咯。跟住我就好嬲啦，跟住就嘈咗陣間，咪翻入房開晒啲燈，開晒電視，等我先生翻嚟咯。可能你。但我先生不嬲都唔信呢啲嘢㗎。所以我同佢講係冇用嘅，招陰啦，或者你可能係個命格上面。係啊，其實我都招㗎我。咁所以可能第一即係嗰個時間上問題啦，係嘛？即係如果你啱啱個運程差啲嘅説話，佢更加容易入侵到啦，係咪？意思係？其實冇分話運程冇㗎，好啊，成覺得我耐唔耐都有㗎啦。近呢幾年就冇啦，真係講真，以前就多啲咯。OK。不過都幾得人驚啊！諗翻轉頭啊，一家人咁衝我入嚟，係凍住咁樣。一家人真係好實在咯。咁大個女係即係第一次咁實在咯，同埋篤我背脊嗰次真係掂到我肉體係篤我背脊嗰次咯。因為每一次要我知道有嘢咧，我一定係整醒我先嘅。即係個人咧係明明瞓着咗咧，突然間醒咗咧，跟住就嚟㗎啦啲嘢。咁梗係啦，佢搞嚟都係想你知啫嘛，係咪？如果唔係你，咁咪搞嚟做咩？係咯，個人係清醒嘅係清醒。其實咧，我想分享下咧，我細個嗰陣咧，見到嗰啲靈體個實體嘅樣。好啊，係咁其實個樣咧就同人冇乜分別。咁但係咧，佢係冇表情嘅。係。咁嗰件事係點樣咧？其實咧，我哋嗰間屋咧，就嗰陣時咧就租咗俾一個即係做製衣嘅即係人啦。咁咧過年嘅時候咧，通常嗰個即係老闆咧，就會即係多交一個月租俾我哋嘅。咁我媽咧就從來唔會上去嗰間屋度收租。原因咧，其實佢知道有啲即係怪事喺度嘅。咁咧嗰一年咧，佢就叫我上去收租。咁我上到去咧，咁佢哋有張裁床啊嘛，佢哋做製衣嘅。咁我就坐咗上張裁床嗰度。咁就四圍望啦。咁我話阿黎生，咦，點解仲未收晒工嘅？嗰陣時年25噶啦。咁佢話收晒啦，啲人收晒工噶啦，啲工人咁樣。咁我零零舍舍一見到人咧，踎低咗喺度喎。咁佢踎低咗喺邊度咧？就喺個地主嗰度。咁佢喺度做緊乜嘢咧？佢回頭一望住我。原來佢隻手咧拎住一啲蠟燭啊，即係我哋嗰啲點香嗰啲蠟燭咧，就唔係生日蛋糕嗰啲蠟燭。食緊啊！紙鋪嘅蠟燭喺度咬緊。真係咬蠟燭。係咬緊支蠟燭。咁你應該 sense 到唔係人嚟㗎咯？你好肯定係一支唔係人。我當時咧嚇到啦，我嗰陣時好成即係跳咗上嗰個人咧，個租客嗰個背脊嗰度喊住叫住走落樓。係一個定係好多個踎咗喺度？一個。係啊，咁點解咧？其實咧。嗰間屋咧喺我哋即係未租俾呢個做製衣嘅之前咧，其實就租咗一間即係俾一間燒臘鋪嘅。當時都好出名嘅一間燒臘鋪，咁叫做金谷園。喺邊頭嚟㗎？而家我先嗰即係好多年咧，見到佐敦道都仲有間即係金谷園喺度嘅。係。以前彌敦道咧都有間金谷園嘅，咁佢咧就租我哋嗰個即係唐樓。就我嚟做工場嘅。咁咧佢交翻俾我哋之前咧，原來咧有一個後生仔嗰啲即係做廚房嗰啲咧，就俾油咧淥死咗。所以咧佢就即係應該就係寄居咗喺嗰間屋裏邊。咁其實你阿媽係知嘅。知嘅，所以從來唔上去收租。咁啊叫你上喎。係叫我上。我想問下，其實每一次家姐都會上。其實每一次就冇即係呢啲咁嘅事發生嘅。咁咧主要就係講咧，其實咧嗰啲靈體咧，佢係即係以前都有個師傅講過㗎啦。咁有一個吳師傅。
咁啊，佢咧就話咧即係嗰個靈體嗰個即係樣貌咧，你見到佢咧，其實係表示到一啲嘢俾你睇嘅，即係佢想表達佢自己嘅，即係想提出啲信息或者係同你有交感咁意思係咪？係啦，冇錯啦。咁其實咧，我就覺得即係同人冇乜分別咯，即係即係我都即係有時都見到嘅。咁我想問翻你啦，我都見到嘅。你話見到嗰隻貓喺度嗰個啦，係咪就係個後生仔個樣咧？即係話佢當時死嘅時候都係20零30歲嗰啲樣嚟嘅。其實咧，佢唔係20零30歲，係10幾20歲嘅。10幾歲。聽我媽講就。咁你當時見到佢個樣係咪即係又係咁上下年紀？係後生樣嚟嘅。就唔係嗰啲即係中年後年嗰啲即係老年嘅樣。咁佢見到你望到佢，佢係咪好錯愕咧？嗰個樣？佢冇表情嘅。完全冇照食咬住之後。其實喺你呢個 case 咧，我覺得幾好嘅，即係譬如我唔交租嗰陣時咧，上到嚟咧，突然間踎喺度咧，敲嗰兩條嘢，係啊，等你交唔交租噶啦。其實就即係唔即係嗰下俾佢即係嚇到咯。嗰陣時即係細個，即係啲即係長輩就係話鬼啊鬼啊鬼啊，會即係捉你啊嚇你咁樣。咁其實後期咧都即係唔係咁驚咯，即係話而家好似即係就嚟盂蘭節咁樣咧，咁其實我都想講多個即係個案嘅，唔知有冇時間？好啊，你講。咁其實咧盂蘭節咧，我哋未有一啲叫做神功戲嘅以前，而家唔知有冇啦嚇。有嘅有。嗰陣時咧就喺紅磡啊，高應該係即係嗰個足球場嗰度嘅。我哋就擺嗰啲盂蘭盛會咧，就有啲神功戲喺度嘅。OK。咁我所記憶咧就係話咧，有一晚就係招呼俾嗰啲靈界嘅即係朋友去睇嘅。咁嗰陣時細路仔唔識啦，嗰陣時我讀中學，咁咧就同啲朋友仔咧就上到去呢個即係紅磡嗰度啦，就去即係睇，喂有神功戲睇喎，有大戲睇喎，我哋都未睇過，咁咪去睇啦咁。咁當時咧有一個類似道士，即係喺嗰度做嘢嘅人啦。咁佢話細路仔唔好亂講嘢喎。咁我話唔驚啊，我都見過鬼啊，有乜咁驚咧咁樣。咁佢話呢度好多㗎咁樣。最緊要就唔好亂講嘢。咁我話唔信啊，即係有幾多啊？咁嗰個人咧就即係攞咗2塊樹葉，我記得就係樹葉嚟嘅。咁佢話你即係將2塊樹葉咧揞住自己隻眼。咁一陣間咧，你即係數，即係我唔記得數幾多，1、2、3、4、5咁上下啦嚇。咁你揭翻開咧，你就會見到好多即係鬼魂喺度噶啦。咁啊試下啦嚇，都未即係未驚過嗰陣。當我一拎開嘅時候咧，全部都係。有冇咁堅啊？有，因為咧嗰度咧，即係佢擺神功戲咧，有幾排凳喺度嘅，嗰啲折凳啊。嗱，我想問下先，當晚係咪真係除咗你坐咗喺度之外，冇其他人坐咗喺度㗎？冇嘅。我唔係坐喺度，我企喺度嘅。我哋同你啲同學仔咧，即係去玩完咧，經過嗰度，咁咪佢有神功戲。係啊，即係全晚嗰度都冇人嘅，除咗你哋嘅幾個冇嘅。有啲工作人即係做嘢嘅人喺度咯。即係即係其他觀眾就冇㗎啦。冇觀眾嘅。哦。好啦，咁你一掹開係咪全院滿座？係除咗坐喺度，仲有好多企喺度嘅。咁犀利？喂，呢個喂，呢個可以借鑑我哋去靈探，好多人想見鬼，成日都話見唔到。一人2塊葉，你而家2塊葉就見到晒？佢係唔知即係做過啲乜嘢啦。有做過嘢嘅。唔識呢個人啦。咁佢就即係淨係話咧，我哋啲細路仔咧就唔好亂講嘢，喺啲即係節日裏邊咧。即係講下笑就得。咁我哋真係唔驚噶嘛，嗰陣時細個。咁而且我係見過啊嘛，有乜好驚咧？都唔驚嘅，根本就。咁你嗰陣驚唔驚咧？係咯。嗰下驚啊！黐驚啊！咁多。係啊，好驚！直頭咧跑啊，喺嗰個即係紅磡嗰個即係足球場啦，嗰個球場嗰度，即係跑翻落去紅磡嗰個而家即係嗰個位咧，就係啱啱紅磡近住黃埔啊，尖沙咀嗰邊。我跑翻去尖沙咀啊！直頭跑落去紅磡市嗰邊啊！喂，我想問下，你見到喺嗰度咧，
咁有條即係天橋，記得咩天橋啦？嗰條好似係蕪湖街嗰度啊，天橋嚟嘅。係啊，蕪湖街應該係。蕪湖街嗰個球場。跑翻落去嗰個即係紅磡嗰個即係旺啲嘅地方。啊！即跑啊！你可唔可以形容下你見到嗰啲人全部係咩樣嘅咧？大概或者佢係點樣嘅咧？當時咧，我喺佢哋後邊，佢哋就喺前邊。係。OK， 咁咧喺側邊嗰啲咧就睇到個樣，但係咧就灰灰白白嘅。係。即係唔係好標誌到眼耳口鼻俾你睇。但係咧，你感覺到係有個樣喺度嘅，有個形喺度嘅。有冇喐動㗎？企喺度，但係有手有腳。着咩衫嘅？係灰白色，係睇唔到係咩衫。哦，全部都係咁樣嘅，一式一樣嘅。係冇錯，大部分係，有啲係深色啲咯。咁你啲同學見唔見到咧？佢哋咧就有一個見到，係，即係同我即係一齊，我哋叫做太大佬啦嚇，即係契哥嗰啲咧，就見到。但係反而佢就唔係好驚，因為佢嗰陣時咧就即係學錄音嘅，佢就唔係太驚，係我驚啫。哇，好犀利喎！呢個師傅攞2塊葉就俾你見到全院咁樣，全院係滿嘅，咁犀利。坐喺即係嗰啲摺凳咧，全部坐滿晒，冇得坐嗰啲就企喺度。我諗幾十個。咁當時係做緊戲嘅喺台上面已經。台上面做緊戲。咁你自此之後係咪？跟住仲有冇？咁呢2塊葉嘅效力會維持到幾耐啊？跑咗落去就冇咗啦。即係個心記住就係狂跑落去走啊！有冇開咗眼啊？之後冇啊嘛？其實就有一個我哋即係道壇嗰陣時咧，我就拜過三寶佛嘅。咁咧之前就嗰個師傅就同我講，咁佢話咧由細到大咧，你都有個即係屋企人咧企喺你身邊嘅。咁追問之下啦，咁其實咧我媽未生我之前咧，都仲有個即係小朋友嘅。你啲阿哥咁樣咯。係阿哥咁樣咯。但係嗰陣時咧，即係我哋叫做個靈感咧好犀利嘅，個感覺好犀利嘅。譬如話你叫我估一樣嘢咧，係就係，唔係就唔係，真係可以估到。咁有啲人個鬥靈感特別強嘅，係啊，出奇。但係自從上咗即係我哋叫上咗道之後咧，咁就冇咗呢樣嘢。因為嗰個師傅咧就喺個即係法壇面前咧，即係喺個法壇前咧做咗一個即係嗰啲可能係風眼啊定啲乜嘢嘅儀式啦。咁佢當佢即係借嗰個即係蠟燭嗰個燭光咧，一點落我個眉心嗰度啊，直頭有把聲咧嗌出嚟啊咁樣。即係話你身體本來可能係有嘢噶咯，可能係啦，係咪啊？係啊，我唔敢講係唔係，但係咧，總之喺嗰把聲咧喺我隻耳仔嗰度穿出嚟嘅，即係好驚或者佢好慘嘅呢把聲音，慘會咁出嚟噶。咁自此就冇咗呢啲能力啦。之後就冇啦。咁可能真係即係好少即係見到啦。你都身經百戰。係咯。其實都即係好驚下㗎，但係咧你即係而家咧就唔係話太驚咯，即係大家唔處喺一個即係見面嘅空間，咁你有你嘅空間，我有我嘅空間啫。係。不過你頭先嗰下嘢，即係令到好多想見嘅朋友咧，好似有個希望啊！喂，原來咁可以見喎，咁真係。你嗰2塊咩葉嚟？用啲乜嘢法門啦？總之就令到你可以見到嘅。咁佢其實呢啲即係呢啲方法咧，佢嗰啲唔知係咪道術啊嗰啲啦，其實係有方法俾你見到嘅。話係咯，但係就根本你唔敢試啊！即係我驚佢真係俾你見到之餘，佢冇位試啊。係啊，佢閂唔到你嗰陣時，你又麻鬼煩啊嘛。係啊，咁你變咗日日見咯。係啊，咁啊好揦嘢㗎咁樣。係啊，所以即係有時而家咧，我都會感覺到。但係咧就甚少會見到。OK。近嚟咧就見過一次。印尼啊？近嚟啊！近嚟哦，見過一次。明白。但係我都唔會直望㗎啦。即係攞隻手眼尾咧睄就算㗎啦。個感應都仲喺度嘅，但係就睇就睇，即係唔想睇咧。係啊，真係唔好恨啊！呢啲嘢啊，基本上真係。所以有啲即係朋友仔咧，成日話喂，我想即係見下鬼啊，見下鬼嗰啲咧。其實我都有個即係以前有佢哋嗰個心態。但係咧嗰個恐懼感咧，而家都即係抹唔走啊。
係聞就仲係記得嗰啲樣，童年陰影係陰影嚟嘅。